一個2.1組合嚟嘅，有一個42mm 超大嘅重低音單元咧，哇，跳到個背都喐啊！如果平平地咧，幾嚿水你當佢嘅私人影院喇叭咧，亦都冇問題，一定比你電視機嘅喇叭咧好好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飛機店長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我身邊呢個低音炮小喇叭，只需要3位數字嘅價錢咧，打機、睇戲、聽歌、駁手機、駁電腦，全部咧都係一個3位數字搞掂晒啦。佢除咗靚聲之外咧，仲有一個超低音嘅效果，非常之震撼啊！因為隔住個 mon 咧，我示範唔到俾大家睇，就算我錄到啲低音出嚟咧，你而家聽嗰個耳機或者喇叭冇重低音咧，亦都係聽唔翻出嚟嘅。咁而家攞張紙巾播段歌俾大家睇下，究竟有幾重低音啦？OK， 即刻變咗個 disco 啊！紙巾紙唔夠震撼啊嘛，擺杯水喺個烏化上邊，哇！跳到個杯都喐啊！唔好話啲水啊！呢個低音炮小喇叭咧就由2嚿嘢組成嘅，一個2.1組合嚟嘅。前面呢度咧有個左右聲道嘅喇叭啦，咁上邊有少少開關掣啊、大細聲咁啦。咁另外呢個咧重低音單元唔需要駁電源嘅，一條線咧掕翻過嚟咧咁就 OK 啦。咁所以咧成件事咧插一隻火牛落呢度咧就得噶啦。我覺得呢個就比普通山巴咧仲要慳位，咁薄薄擺喺電視機前面就得噶啦。咁呢個咧收喺個電視機後邊，攝埋入去咧都唔怕嘅，唔影響嗰個效果啊。因為低音咧其實冇乜指向性嘅，你咁樣擺又得，甚至乎你擺個櫃入邊聽嘅時候打開佢都可以嘅。呢個咧向住你自己咧咁就得噶啦。跟住到人聲啦，都係用我呢支咪咧錄俾大家聽嘅。Isn't she lovely? Isn't she wonderful? 嗱，而家係經呢支咪收音啊。再嚟多個靚啲嘅人聲啊！是誰在敲打我窗？幾嚿水有啲咁嘅質素，邊度揾啊？記憶中那歡樂的情景。再嚟啲男聲啊！你仲可以駁佢藍牙喇叭，駁手機聽歌咧，一樣咁舒服嘅。如果平地咧，幾嚿水你當佢嘅私人影院喇叭咧，亦都冇問題，一定比你電視機嘅喇叭咧好好多。而家都係用呢個咪錄啲聲俾大家聽下，好誇張，現場真係好震撼啊！好似兜頭打埋嚟咁，真係好誇張。頭先阿女走出嚟問爹哋係咪地震？咁雖然佢係一個2.1嘅系統啦，唔係嗰啲咩5.1啊、7.1嗰啲啦，但係睇戲咧幾嚿水咧交足功課噶啦。試埋有冇 delay 俾大家睇下。如果你見到個波波滴到落底，啱啱好篤一聲咧，咁就為止 fairly good 啦。因為佢有重低音單元啦，同埋呢個 speaker 咧本身都係靚聲噶啦。打馬會賽車都震撼好多喎，真係。嗱，呢個唔係我嚟㗎，冇誤會啊！呢個喇叭咧，佢有內置藍牙緣故咧，所以你將手機藍牙駁埋咧，已經可以當一個藍牙喇叭咁聽歌啦。有重低音之餘咧，聲又靚，喺屋企聽咧幾百尺絕對搞得掂啊！亦都可以咧駁電腦，又可以當一個私人影院啊，打機亦都可以啊！一個聲效咧係用呢個咪咧擺喺度收音，俾啲槍戰聲大家聽下啦。擺個咁嘅嘢喺台面咧阻住晒喎。咁樣講，市面上啲喇叭咧，你要有咁重低音咧，佢個 size 一定大噶啦。呢個山巴咧，佢兩件嘢分開有個好處咧，就係我可以塞喺個電腦後邊，或者咧呢個嘢擺喺台底。咁有重低音得嚟咧，又唔會壓住個台面啊嘛。咁相反咧，如果你要一條山巴過又有翻咁重低音咧，我諗起碼都咁大。接駁方面咧非常之簡單嘅，插個火牛啦，駁重低音喇叭嘅。咁有光纖輸入 USB 輸入喺電視咧勾翻 HDMI 入嚟嘅，3.5mm 嗰個 headphone 插個輸入啦。咁佢跟機咧亦都會跟埋個遙控俾你嘅。咁我哋賣緊嘅咧都係香港行貨，有1年保養嘅。呢個低音炮小喇叭咧，3位數字價錢，頭先你自己都聽到嗰個效果噶啦。我相信你喺市場上你可能揾到同樣價錢嘅，但係你揾唔到咁嘅質素、咁靚嘅聲啊！一個低音炮小喇叭咧就可以擺喺屋企聽歌、睇戲、打機、駁手機、駁電腦。一 set 搞掂晒啦！希望大家用咗呢個低音炮小喇叭咧，抵玩之餘又靚聲，仲有呢個重低音喎！希望大家中意飛機店長呢個推介啦！喂，咪住，記得 download 我哋手機 Apps 同埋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，入邊有晒最新優惠同最新推介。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